Hello，我係 Amy，今日咧就想講一講咧邊幾個好用嘅 peeling 啦。咁其實係有四種嘅，因為有一支咧就可以去萬寧會買到嘅，叫 Tech Clean 嘅 Bright and Peeling 嘅。呢個係擠出嚟好似啫喱咁，搽落塊面就當即係去捽老泥咁乾，係啦，一路搽完之後攤5分鐘啊、10分鐘啊，你當好似捽老泥嘅 peeling 咁咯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幾治癒嘅個過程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係用The Ordinary 嘅。係紅色嘅，咁佢嗰支 peeling 就係叫 AHA 30% 加 BHA 2% 嘅 peeling solution。其實呢個咧，我自己個人認為啦，敏感嘅皮膚唔可以經常用嘅，可能2個禮拜用一次比較好，因為我試過1個禮拜用2次咧，你係會紅咗，好吉吉咁痛嘅，針吉咁痛。咁所以咧，話平時普通膚質啊，皮膚比較厚嘅，可以1個禮拜用2次嘅。但係敏感肌啊，皮膚比較薄啊，就唔建議用呢個啦。係。咁然之後咧。呢個啦，呢個我用咗好幾年。其實呢個牌子係我上網購訂翻嚟嘅，係啦。佢因為點解會訂？唔係因為佢嗰粒星同埋佢個外形，係因為見佢之前話嗰個 review 嗰個評語比較好嘅。咁所以咧，用落去呢個唔會乸嘅，同埋佢嗰個即係其實幾 smooth 㗎。佢搽出嚟呢啱嘢係本身係黑，裡面黑掹掹。因為我自己咁樣去影一張相俾大家睇到啦。呢幾個產品係比較活用，同埋真係 CP 值係高嘅。因為我唔想介紹一啲